飛嚟咗蒙大拿州嘅海倫娜，我經過西雅圖轉機，終於喺傍晚抵達咗美國嘅西岸。呢度係俄勒岡州最大嘅城市波特蘭。晚上街道嘅燈光唔算特別明亮，而空氣之中就彌漫住潮濕夾雜住松木嘅氣息。我入住嘅係喺市中心嘅班森酒店，建於1913年，係波特蘭最具歷史感嘅地標性建築之一。喺廣州咁樣超過100年歷史，依然仲喺度經營嘅酒店，據我所知，恐怕就只有3面嘅勝利賓館啦。酒店鋪住厚重嘅地氈，天花板係雕花嘅木紋，透露出一種西岸紳士嘅復古氣質。但或者係年代過於久遠，加上落雨潮濕，當我行入大堂嘅時候，就總係覺得有陣香水、木材、舊地氈嘅混合味道迎面而嚟。作為來自中國嘅媒體人同埋圖書作者，我自然對美國嘅媒體同行同埋出版行業都特別關注，所以波特蘭嘅 KBOO 廣播電台就係我呢一趟波特蘭之行嘅其中一站。呢個係一間由志願者運營嘅非營利性電台，播放本地新聞、文化節目以及少數族裔語言嘅內容，全部都係靠社會各界嘅捐款支持。熱心嘅聽眾可以通過信用卡每月自動扣費嘅形式捐助。電台冇商業廣告收入，亦唔會因為接受捐款而偏袒任何嘅利益相關者。呢種非營利性嘅媒體喺美國越來越常見，一方面係源自於理想主義，而另一方面亦係現實嘅倒逼。近年互聯網社交媒體嘅發展，令到呢啲地方傳統媒體逐漸失去咗廣告收入嘅支撐，除咗不斷縮細規模甚至消失之外，就只能夠選擇依賴捐款嘅支持啦。電台嘅 DJ 話俾我知，佢哋並唔會刻意追求收聽率，只係希望俾普通人發聲，反映出真實嘅社區情況。喺呢一個社交媒體主導、流量為王嘅時代，呢種唔以流量為目標嘅堅持就顯得格外珍貴啦。離開電台之後，我路過蘋果商店，遇上 iPhone 16嘅發佈日，店內排起咗長龍。我用嘅 iPhone 11 Pro 已經好幾年啦，但佢一直都唔肯壞，搞到我遲遲都冇換機嘅藉口。依家經過就不禁心喐喐啦。美國嘅 iPhone 售價咧確實係比國內平唔少嘅，但自從 iPhone 14開始咧已經唔支持實體嘅 SIM 卡，只係支持 eSIM 啦。買翻國內咧都用唔到，我就實在唔明白點解喺呢啲已經好成熟嘅通訊技術應用上咧，國內總係慢上半拍，唔係話遙遙領先嘅咩？趁住天色尚早，我決定去睇睇波特蘭嘅唐人街。美國嘅朋友仔就提醒我，嗰度已經比較蕭條啦，記得要注意安全。眼前門口嗰座寫住勃倫華埠嘅牌坊仲喺度，但行入街區就睇唔到一個華人嘅面孔啦。呢度曾經係僅次於舊金山唐人街嘅華人聚居地，但喺進入20世紀中後期，隨住城市更新計劃同埋高速公路嘅建設，好多嘅華人都同當地嘅白人一樣，逐漸搬到咗市郊生活。依家流傳落嚟嘅就只有嗰座1986年先建成嘅紀念性牌坊，以及一啲執咗笠嘅商鋪啦。
鮑威爾書店被譽為世界上最大嘅獨立書店，呢棟地標建築係每個到波特蘭嘅遊客都幾乎必嚟打卡嘅地方。呢度嘅書籍種類繁多，新書舊書都會有。我仲特意翻睇咗下中文書架，睇下能唔能夠揾到自己嘅書呢，順便影翻張合影。但好可惜嘅係，粵語文化嘅書可能對於呢度嘅讀者嚟講實在太小眾啦，一本都揾唔到。據資料顯示，中國每年圖書銷售嘅數量係美國嘅3倍，但出版嘅品類同埋銷售嘅總額咧就只有美國嘅1半多啲。而且唔少仲係主題出版物，印刷出嚟都係純粹走個過場。但更令人擔憂嘅係閱讀習慣嘅問題。中國人年均閱讀圖書大概6至7本，而美國人呢就有17本。閱讀嘅時長亦明顯會更長。我不禁擔心圖書會唔會好似菲林相機、黑膠唱片咁樣，喺中國會逐漸成為文藝但係小眾嘅存在呢？講完精神食糧，都係時候講返物質食糧啦。波特蘭嘅飲食文化亦係充滿咗多樣性，你可以喺呢一度食到日式拉麵、越南河粉、上海小籠包，仲有大排長龍嘅網紅甜甜圈。但講到底呢一度無論出品定係性價比，都係比唔上我熟悉嘅大廣州。更加令人唔適應嘅就係呢度嘅小費文化啦。如果一個唔小心忘記咗俾貼士，餐廳嘅服務員呢就會直接追問你係咪佢邊度服務得唔好啊？據美國朋友話呢，喺新冠疫情之前啊，按照賬單10%去俾貼士呢，仲係常規嘅標準。但到咗依家呢，15%啊先係主流，而25%啊先叫做慷慨。當然啦，都唔係所有嘅餐廳都要俾貼士嘅。如果係食客自助取餐、自行收拾餐具嘅快餐店呢，一般就可以唔使俾小費啦。傍晚我嚟到咗波特蘭星期六市場，呢個市集自從1974年開辦以嚟呢，係全美國最大嘅手工藝露天市場之一。白色帳篷下嘅各種攤位就喺度售賣油畫、雕塑、手工藝品，仲有小食。但係相較於廣州同埋香港嘅週末市集呢度小食嘅品類可選擇嘅就少咗好多啦。不過喺呢一度我就遇到咗一位非常之熱情而有趣嘅巴西遊客啦。佢發現原來我哋都係用同款嘅小眾相機，大家好自然就會傾起身啦。仲一齊合影留念添。旅行之中經常都會有好多咁樣嘅小際遇，佢就好似一粒粒記憶嘅紐扣，靜靜咁樣將異鄉同埋日常串連咗起身。喺返酒店嘅路上，我有機會欣賞到呢一座城市嘅夜色，有大片精彩嘅街頭塗鴉，亦有高聳嘅教堂，但亦遇到咗唔少嘅流浪漢。
有啲就蜷縮喺便利店門口，有啲就匿咗喺公園嘅帳篷裏面。同廣州相比，美國城市之中嘅流浪者咧就似乎更加可見啦。喺廣州，流浪者咧一般係藏身於高架橋底、騎樓底，但喺美國咧，佢哋就會出現喺公園、廣場，甚至好似喺時代廣場咁樣嘅核心商業區。喺美國旅遊嘅呢一段時間，我留意到大部分嘅流浪漢咧都係非裔，亦有唔少係白人。但就幾乎冇見過亞裔，特別係華人添。朋友話我知，一方面係華人咧就好少願意躺平，即使係身處谷底啊，都會諗辦法自力更生。而另一方面咧就係華人嘅家族同埋朋友之間咧，通常都會有比較強嘅互助意願。而事實上咧，美國都並唔係冇救助機制嘅，政府咧會提供臨時庇護所同埋配餐服務。但好多嘅流浪漢咧就寧願選擇瞓喺街邊啦。主要係入住收容所咧，雖然三餐無憂，但係咧都會伴隨住種種嘅管制，例如咧就唔能夠飲酒啦，唔能夠吸毒啦，仲要沖涼同埋配合作息管理。對於佢哋嚟講咧，就真係若為自由故，兩者皆可拋啦。自由總係伴隨住代價嘅。中美兩國對於自由同埋秩序之間嘅平衡點選擇會有好大嘅唔同，呢個或者就係彼此經常會覺得對方好奇怪嘅原因所在啦。旅程嘅最後一日，我嚟到咗威拉美特嘅河邊。傍晚嘅陽光傾灑喺水面，倒映出遠處嘅橋樑同埋城市嘅輪廓。靜靜嘅雀鳥喺岸邊啄食，不驚不擾。我坐喺長椅上睇住落日一啲啲咁樣勾畫出呢一座城市嘅剪影。整趟嘅旅程從東岸到西岸，從華盛頓到波特蘭，每座城市每個人都好似鏡頭下嘅一幀幀片段，拼湊出我對呢一個國家嘅複雜印象。喺呢段期間，美國嘅大選正進入咗膠着嘅狀態，特朗普同埋賀錦麗嘅角力持續升級。呢場嘅選舉唔單止關係美國嘅未來，亦勢必影響全球嘅格局，甚至中國嘅發展機遇。中美之間並唔係簡單嘅東升西降，又或者係西升東降，更加似係兩個大國喺複雜嘅現實之中不斷尋找定位嘅過程，亦係喺各自難題面前嘅自我重構。回望歷史，美國曾經喺庚子賠款、抗戰緩和、改革開放等嘅時期都給予中國重要嘅支持，而雙方亦有過多次友好嘅合作，但係亦有過多次激烈嘅對抗。而時至今日，無論係博弈同合作，呢兩個身處太平洋兩端嘅大國，始終都係邊個都難以忽視對方嘅存在。正好似蘇東坡所寫嘅：月有陰晴圓缺，人有悲歡離合。此事古難全，但願人長久，千里共嬋娟。歡迎點讚、評論同埋關注啊！呢個唔單止係對我哋創作嘅鼓勵，更加係對粵語文化有力嘅支持。